校長啊，我想涼冷氣啊！嚇？呢度郊外嚟㗎，點會有冷氣啊？我唔理，總之我要翻屋企，我唔要留喺度。你咪咁掃興啦！今日嗱，我哋有任務在身㗎。咩任務啊？咁我又唔知喎。我都唔知喎。齊人咪話俾你哋知咯。校長啊，我哋齊人咗好耐啦。係喎。好，咁而家就話俾大家知啦。大家好，校長，好歡迎咁多位同學出席今日嘅郊遊活動。今日嘅活動非常之有意義，我哋嚟到香港其中一個自然保護區，係親親大自然，接觸唔同種類嘅生物。哇，好似好好玩咁啊！你好唔好期待啊？唔係啩？留心啲。而我哋今日仲有一個特別任務，就係執垃圾。我哋全校上下咁男仔先至嚟到自然保護區，一定學識保護環境。為咗令到呢度嘅生物有一個舒適嘅居住環境，我哋一定要盡我哋嘅能力去守護呢個地方。哇，好似好好玩啊！最中意就係執垃圾嘅。我啊真係接受唔到咯。小生，你認真啲，學下大 B 同細 B 佢哋。一陣間喺執垃圾嘅同時，不妨留意一下身邊唔同種類嘅生物，動物又好，植物又好。我哋平時喺屋企、學校、商場唔會見到佢哋，就嚟今日嚟到佢哋棲息地。如果見到佢哋嘅話，應該要點做？好好愛護佢哋，唔好傷害佢哋。非常好，大家係咪都已經攞齊工具咧？係。好，咁而家我正式宣布，今日學校旅行及執垃圾行動正式開始。快啲，收手！校長，係，我見到嗰度有個即棄餐盒啊！朋友仔幫我手先，呢位女同學最快舉手，我請你出嚟，係啦，你過嚟幫執起佢擺喺個膠袋裏邊，係啦，多謝你，拍手，好好啊，多謝你。校長，呢度有個膠樽飲完嘢亂咁抌係嘛？好，我邀請你啊，係啊，你幫我執起佢擺喺個膠袋度。唔該晒。校長，我見到呢度咧有個旅館啊！哇，邊度有咁大嘅汽水啊？我邀請所有同學坐低先，然之後我數3聲，一齊舉手，睇邊個最快，3、2、1。哇！即係個個都好快喎。好，我請你啊，呢位戴住口罩嘅同學仔哥叔，係你啦，你出嚟幫我執起佢，擺喺個膠袋度。你小心啲啊！唔該晒你，我哋俾啲掌聲頭先3位同學先，多謝你哋。校長，係咩事？後面有好多啊！好多？哇！點解有咁多垃圾㗎？小生，呢度就交俾你，我哋去裏邊執垃圾。好啦，我哋行啦。呢個咁大嘅地方咧，我執唔晒㗎。校長啊，你有喂，校長。熱死辣辣就要我哋呢啲小朋友嚟到郊外旅行，冇冷氣涼不得止啊，仲要我哋喺度執垃圾，執到滿頭大汗。我先冇咁蠢啊！趁佢哋唔為意，等我匿埋喺度嘆世界先。哎呀，我膠袋阻住，唔要啦！哎呀，睇我今日帶咗啲咩嚟先？哇！阿媽好好啊，幫我執咗啲食物啊！我頭先已經食晒啦，唔緊要啦。我有薯片啊！開唔到嘅，唔緊要，我有膠紙。咩嚟㗎？咁得意嘅？哇！好啦，今晚強我請你食嘢，食唔食啊？食唔食啊？唔緊要，我仲有絕招，溫下水。
啲人話要好好對待你哋喎，話你哋好可愛喎，搞笑咩？計我話每次見到你哋都要將你哋趕盡殺絕。係邊個啊？原來仲有兩隻喺度。唔好走啊！咁樣對我哋㗎，你睇下佢仲亂拋垃圾添啊！今朝早，金錢龜婆婆就係俾呢啲膠袋棘住咗，而家受到傷，行動不便啊！我見到啊，哈利奇老講啦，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幫金錢龜婆婆做翻啲嘢㗎。我哋要幫金錢龜婆婆報仇。哎呀，係報仇啊！咁係做咩啊？梗係啊，要問啲人係借膠錢啦。你見唔到咩？我拎住好大個膠錢啊！如果唔係啊，點樣剪走金錢龜婆婆身上面嗰啲膠袋啊？但係人類啊，又點會借膠錢俾我哋啊？咁我諗下有乜辦法咧？我諗到啦！一於俾啲人類知道咧，我哋呢啲香港手威脅動物其實咧係好可愛㗎，咁佢就會願意同我哋做朋友，會好好保護我哋，唔會傷害我哋咧。係咪真係得㗎？不如你試下擺個好可愛嘅 pose 出嚟睇下。好可愛嘅 pose 啊！好啦，踩，好似幾好喎。得啦，睇住嚟啦。哇！好可愛啊！都好似可以試下喎。得啦，一定得嘅。準備。可愛。哇！好可愛啊！好核突啊！再試多次啦！仲試？今次咧，我哋俾個友好嘅擁抱佢，話唔定佢就會感受到我哋嘅誠意，同我哋做朋友咧。哎呀，好啦，我信埋你今次咋嚇？好，準備。去咗邊度？係我擁抱。佢暈咗啊！係機會啦！你想點啊？借膠錢啊嘛！係喎。有啦！但係咧，佢受咗傷啊！由得佢啦，佢咁衰。但係佢仲暈咗添喎！佢醒咗之後又會攻擊我哋㗎啦！佢將我哋追到好遠㗎啦！呢度荒山野嶺，淨得佢一個喺度，係好危險㗎！佢咪就係個危險咯！係朋友咧就唔應該見死不救。佢都冇當你係朋友啦！但係咧，我當佢係朋友喎。哎呀，咁你而家想點啊？佢頭先咧咪話嚟學校旅行嘅，不如我哋帶翻佢揾啲老師同埋同學啦。好啦，快啲手啦！1、2、3，好重啊佢！算啦，又係好喎。哇！嗰邊真係有好多垃圾啊！同學，垃圾應該抌喺邊度嘅？非常好！如果可以做埋分類回收咧，就更加好啦。係咧，頭先有冇見到唔同種類嘅生物啊？有啊，見到乜嘢啊？蝴蝶，仲有咧？有好多喎，又話天鵝啦，又蚊啦，又話鴨啦，又鵝啦。好，不如咁啦，我哋邀請佢哋出嚟，自己介紹下自己好唔好啊？我哋首先邀請佢哋。Hello，大家好，你哋好啊！
我咧就係皇上眼甲蝶妹妹，大家睇下，我一雙黃色嘅翅膀嘅喎，遠睇咧就好似着咗件黃色衫咁，仲有啊，我個翅膀上邊，哇，係有兩個藍色嘅花紋㗎，就好似雙大眼睛咁樣，所以咧我就叫做皇上眼甲蝶啦。我咧就係黑臉琵鷺，黑臉係因為我哋除咗塊面之外，全身大部分都係白色嘅。而琵鷺係因為我哋個嘴啊，好似一個琵琶嘅形狀，所以係屬於琵鷺科㗎。哦，佢哋咧都係住喺香港㗎，所以係我哋嘅鄰居。誒係咧，我哋仲有冇其他生物鄰居？有㗎。咁可唔可以介紹俾我哋認識㗎？可以啊。好啊，多謝。誒，咁我要揾啲小幫手先得喎。啊，哇，有好多喎。咁不如我揾個幫手先。小生啊！小生，誒，麻煩你幫我揾3個同學上嚟幫我哋手啊！好，冇問題。唔該晒。大家等我攞支咪先。哇，好多人想幫我手喎。好，我哋放低手先，睇下邊個最快啊！放低，預備1、3。我見到你啦，你可唔可以幫我手啊？係啊，係你啦。係啊，好啊，你可以喺台前等一等我啊嚇。呢度有冇咧？放低手，預備1、2、3。哇，係你啦，唔該你啊，你幫我手啊！我想揾多一個小幫手㗎，小心啊！你係咪好想幫手啊？好，咁我哋一齊上去啦！好，過嚟呢邊企低先，喺呢邊好，你又企嗰度。好啊！好啦，嗱，而家咧我哋手上咧分別咧有3個唔同種類嘅生物，包括有中華白海豚、膠大水獺同埋叉尾鬥魚。而而家咧同學咧手上各自有2個屬於佢哋呢3種生物嘅特性嘅，一陣間咧我請佢哋咧配對揾出咧正確嘅生物喎。好啊，不如我哋依家邀請啲同學讀一讀佢哋手上面揸住啲乜嘢特性先咯喎。好啊，你試下讀佢出嚟啊！有2層毛毛。咁第2個咧，我哋睇下第2個。會説話。好啊，我哋一齊嚟睇下呢3隻生物。邊個啊？你覺得佢會説話嘅咧？你可以交俾佢。邊個㗎？你覺得？哇，佢好快喎！咁邊個有2層毛毛咧？唔該你。好，唔該晒。好，可以翻先。好，小心啊！你企喺度先啊！企喺度。好，第2位，你手上面揸住啲乜嘢咧？顏色鮮豔。好啊，咁第2個咧？會變色嘅。好，我哋一齊嚟睇下啦。究竟你覺得邊個顏色鮮豔咧？你可以交俾佢咯。或者邊個會變色啊？係啊。咁邊個會變色咧？邊個會變色啊？我哋覺得顏色鮮豔。咁邊個會變色咧？邊個會變色啊？係啊，你可以信自己就交俾佢啊。如果啲顏色，嗰個圖畫嘅顏色，咦，我哋都係啲貼紙喎。係咯。嗰啲同學俾貼紙喎。嗰個都係呢個喎。試下讀佢出嚟啊！用嘴巴呼吸。用嘴巴呼吸。好，第2個咧？第2個係咩？游水高手。好啊，我哋又一齊嚟睇下咯噃。你覺得邊個係用嘴巴呼吸嘅咧？邊個游水高手咧？係咪我咧？哇，好多人話魚喎。哇！好，你知嘅啦，邊個係水高手咧？係咪我啊？唔該你。好，唔該曬你先。我哋俾啲掌聲啲3位同學好嘛？唔該曬你哋。好，慢慢落翻嚟。好，同學，你覺得佢哋答得啱唔啱啊？講錯啦，啱曬喎。好啦，咁不如咧，等我首先介紹下中華白海豚先啦。嗱，點解咧？我會話佢識得變色咧，係咪好得意啊？點解識變色啊？原來咧，佢細個出世嘅時候咧，身體係呈灰色啦，或者灰色斑點嘅
但大大下咧就好似而家咁變成粉紅色嘅或者白色咁，好靚嘅喎。仲有啊，點解我哋話佢識得講嘢咧？原來咧，如果同同伴溝通嘅時候咧，會發出啲嘰嘰咕咕咁樣嘅聲音，好得意㗎。哦呀！歐亞水獺咧，佢生活喺水入邊嘅，有2層毛毛環可以幫佢防水同保暖㗎。而佢哋嘅尾巴好長好粗，令到佢哋變成游水高手添啊！我想問下咧，香港都會有歐亞水獺嘅咩？有㗎，不過真係好少見啦，因為大概得翻7隻嘅啫。得翻7隻大約啊！而叉尾鬥魚咧，除咗咧佢顏色鮮豔之外，佢嘅尾巴咧又大又短，好似一把扇咁㗎。我想問咧，佢會用嘴巴呼吸咁得意嘅？呢個就係佢嘅特點啦。魚咧係用腮呼吸㗎嘛，但係叉尾鬥魚咧，佢係會浮上游上個水面度，然之後擘大口吸一大啖空氣，好特別㗎。叉尾鬥魚要住喺咧水質清澈冇污染嘅河流，咁先至會健康成長㗎。明白晒。唔該晒，石生。唔該你哋嘅。唔該晒。係啊，兩位，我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執垃圾對保護你哋呢啲生物有啲乜嘢關係嘅咧？好大關係㗎，例如人類去咗野外嘅時候亂拋垃圾，好似嗰啲膠袋咁，我哋出去覓食啊，好容易俾嗰啲膠袋傾到受咗傷，重則嘅話可能會勒死添㗎。係啊，如果我哋唔食咗嗰啲垃圾，尤其是係嗰啲塑膠垃圾咧，咁樣就會阻塞我哋嘅消化系統，我哋就會好危險㗎。曾經有一條抹香鯨。冇兩嘅。喺佢胃入面發現咗大量嘅塑膠垃圾。好多導致佢冇辦法消化食物而餓死。塑膠垃圾仲會滲出有毒嘅化學物質，呢啲毒素會隨住食物鏈逐級累積，最終會影響到整個生態系統同埋人類嘅健康㗎。唔該晒大家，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好，多謝晒，我俾掌聲佢哋好嗎？所以我哋要一齊努力，咁先至可以維護生物多樣性，保護地球嘅生態系統穩定同埋人類嘅永續發展㗎。係啊，小生啊，小生啊，小生去咗邊啊？喺後邊啊，等我揾翻佢先，陣間見，拜拜。哎呀，喺呢度啦，喺呢度啦，我係咪發緊？到啦，放低佢啦。你哋係邊個啊？ Hello， 你哋兩個，咪頭先嗰兩隻新聞，你哋想點啊？想捉走我啊？唔係啊，你唔好誤會啊，我哋咧冇惡意㗎，我咧就係黃鱔眼夾啲，佢咧就黑面皮路。哥哥啊，哎呀，唔使同佢講咁多啦，佢啊好想當插板啊佢。等等先，你讀個名咁長嘅，你啊蝴蝶就蝴蝶啦，叫自己做黃鱔眼夾碟。你啊雀仔就雀仔啦，係個嘴啊黑啲同埋大啲啫嘛，就叫自己做黑臉琵鷺，懶特別咩？我哋真係好特別㗎，我哋係香港受威脅動物嚟㗎。係啊，我哋咧好中意乾淨嘅環境㗎，不過而家環境污染越嚟越嚴重，我哋嘅數量都越嚟越少啦。嚇！你哋搞笑咋嘛？你哋認真㗎？我哋好認真㗎，我哋係季候鳥，每一年都會嚟香港過冬㗎。但係我哋而家可以住嘅地方已經越嚟越少啦，再係咁落去啊，我哋成個族群都會喺地球上消失㗎。對唔住啊！其實咧，每個物種，無論係鳥類又好，昆蟲又好，動物又好，植物都好，凡係有生命嘅咧，都係獨一無二，我哋應該要互相尊重㗎。我都唔知你哋講乜。啊！你咁冇禮貌，總之頭先唔救你啊！嚇！救我？你哋做咩救我啊？你問佢啊！嚇！哎呀，頭先啊，你追我哋咧追到好遠㗎啦，跟住你又暈咗喎，又受咗傷喎，咁一個人咧好容易蕩失路㗎嘛，咪諗住帶你翻嚟揾你啲老師同埋同學啦。咪住先！頭先我追住你哋，又踩你哋啦，又攞噴白水噴你哋喎，你哋做乜對我咁好啊？你都係問佢啊！因為咧，我哋想同你做朋友啊！
做朋友。我哋當你係朋友，所以唔想你受傷，都好想你當翻我哋係朋友，唔好傷害我哋咯。同你哋做朋友真係得嘅咩？你叫咩名啊？我叫小生啊。小生，唔得㗎，你慢慢考慮下先啦。皇上夾住妹妹啊，唔好再講咁多啦，我哋約咗金錢龜婆婆㗎。知道啦。咁唔同你講住啦，有機會再見啦，小生，拜拜。拜拜。係啦。拜拜。拜拜。哇！飛得咁快嘅佢哋。咩話？係啊，佢哋頭先救咗我啊嘛！佢哋頭先咧，因為我蕩失咗路啊，跟住之後撞翻嚟呢度。我知啦。其實同佢哋傾偈咧，冇我想象中咁乖啊嘛。好辛苦啊！咩嚟㗎？佢頭先好似話佢好辛苦喎，不如我哋睇下佢發生咩事。你好啊！哇！人類啊，你想點啊？你冷靜啲先，你冷靜啲先，我冇諗住對你點㗎，我聽到你話你好辛苦，諗住救你啫嘛。真係？你係咪受咗傷啊？係啊，我俾啲膠袋啊棘住咗啊！哦，唔緊要啊，我咧有把鉸剪啊，可以幫你剪咗佢。唔係啊，喺度啊。我知啦，你哋係話俾佢哋攞咗啊！佢哋？邊個佢哋啊？佢哋係皇上眼甲蝶妹妹同埋黑臉皮嘅哥哥啊！你識佢哋？你就係金錢龜婆婆。係啊，我就係金錢龜婆婆啦。你好啊，我叫小生啊。我最初認識佢哋嗰陣時咧，我又追住佢哋啦，又踩佢哋啦，又用蚊拍水噴佢哋。不過佢哋啊對我好好㗎。蕩失路之後咧，佢哋仲帶我喺荒山野嶺帶我翻嚟呢度啊。佢哋真係好好人。原來係咁。所以咧，佢應該係攞咗我把鉸剪嚟救你啊！即係佢哋成功咗？係啊，你快啲去揾佢哋啦！我知啦，我哋一齊幫金錢龜婆婆加油啦！加油！多謝大家，我係幫嚟㗎，所以咧本身就行得慢，再加上而家受咗傷，就萬上加萬咯。嗰啲膠袋咧好似越棘越實咁，我諗我都係捱唔住㗎啦。不如咁啊，我試下幫你用力掹斷晒啲膠袋。好啊！試下啦，1、2、3，預備啦，1、2、3。弊啦，我好似越掹越實啊！我都係放手啦。你都係一片苦心啫，不過我啲膠袋越棘越實啊，我諗我都係捱唔住啦。我知啦，不如咁啊，我送你去揾佢哋，然之後我自己再搭巴士翻嚟呢度。好，真係？係啊，因為我決定咗啦，我要同你哋做朋友。真係？係啊，準備好啦，我哋出發啦！多謝你啊！明明見到金錢龜婆婆喺度等㗎嘛，點解會唔見咗嘅咧？係咯，阿妹就算係咧，就唔會覺得好遠嘅。小生啊，使唔使唞一陣啊？唔使勉強喎。我係唔會放棄你㗎。我哋加速啦！放呢又得，咁你唔見嘅。係咧，明明見到金錢龜婆婆等㗎嘛。我哋今日打一打聲添啊！好熟㗎，邊個嚟嘅咧？
啲人類做朋友㗎啦，你就係中意我哋同佢哋做朋友。而家弊啦，小心佢咁曳啊，一定係佢捉咗金錢龜婆婆嘅。冇理由嘅，我做小生咧唔會咁樣做㗎。我哋救翻金錢龜婆婆。不如我哋飛高啲再問下啦。好啦，俾我哋。我諗我係全世界跑得最快嘅金錢龜。哇！太快啦！佢有邊啊？哦，終於揾到你哋啦！見到你啦！終於捉，唔該姐姐，捉到你啦！呀！金錢龜婆婆，你誤會咗我啦！我哋對你咁好，點解你咁做？哎呀！你哋誤會啦，小新係嚟幫我揾翻你哋，唔係捉我㗎。係啊，唔該你啊。咁你有冇事啊？冇事。小新你咧？我都冇事啊。咁就好啦。對唔住啊，小生誤會咗你。唔係啊，其實應該我講對唔住先啱啊！我最初認識你哋嗰陣時咧，我又追住你哋，又踩你哋啦，又破壞你哋嘅居住環境啦。我知錯啦，我以後唔會咁做噶啦。唔緊要，而家知錯肯改我都唔算遲。咁我仲可以做啲咩嚟幫你哋咧？哦，梗係有啦，就係同我哋做朋友，好好保護我哋，唔好傷害我哋啦。其實你哋已經係朋友㗎啦。最緊要係幫我剪走嗰啲膠袋啊！把鉸剪咧係咁樣㗎。得啦！哎呀，鉸剪唔係咁用嘅。小心啦！哇！其實咧，我真係好慚愧啊！我最初咁樣對你哋，你哋都無條件咁信我，多謝你哋啊！其實咧，我哋都應該講聲唔好意思嘅。啊，原來人類真係會同我哋呢啲香港受威脅動物做朋友㗎。梗係啦，由今日起，我願意。請問咧，我有啲咩仲可以做嚟幫你哋去保護環境啊？梗係有好多啦！你唔識啊嘛？唔緊要，同學們，不如我哋一齊教小新可以點做好唔好啊？一陣間咧，我哋就會問大家啲問題，咁咧請你哋咧幫小新揾一個最適合嘅答案，咁咧就可以教佢點樣喺日常生活裏面可以咧做多啲保護呢個環境㗎啦。問題嚟啦！第一題，我想問下，我哋應該用即棄嘅膠袋或者餐盒啊，定係用可重用嘅購物袋或者食物盒咧？覺得係上面嘅舉手。即棄嘅請舉手。咁覺得係下邊嘅咧？只要我哋用多啲可重用嘅購物袋或者食物盒，仲少啲即棄膠袋或者餐盒咧，就已經可以製造少好多垃圾㗎啦。好，我想問大家第二條問題，大家平時返學係搭咩交通工具嘅咧？有 A 私家車、B 公共交通工具同埋 C 步行嘅。我哋首先請 A 私家車嘅舉手。搭私家車嘅。哇，都有啲喎。好，公共交通工具嘅舉手。校巴都算喎。係啊，都幾多喎。好，放低手啊。請問步行嘅請舉手。都幾平均喎呢度。好，放低手先啊。咁其實咧，同大家講翻係因應你哋嘅居住距離而決定嘅。如果你住得近嘅話，當然步行係最好啦。但係住得遠嘅話咧，我哋最好就係搭多啲公共交通工具啦，因為可以減少碳排放嘅。好啦，到我啦。究竟以下邊種沖涼嘅方法咧係最慳水嘅咧？係用花灑淋浴啊，開缸水嚟浸浴啊，定係我為咗慳水我唔沖涼㗎？邊個淋浴嘅請舉手。用花灑。究竟邊個咧係會浸浴嘅咧？請舉手。
沖涼㗎。原來咧，我哋用淋浴嘅方法咧係最慳水嘅喎，比起咧浸浴咧，淋浴係慳水啲㗎。嗱，至於咧，我哋因為呢個衞生嘅問題咧，千祈就唔好為咗慳水而唔沖涼啦，最得咧我哋沖快啲嘅啫，知唔知道啊？只要咧日常生活咧改變少少，做多少少，愛惜少少咧，就可以幫你咁靚嘅大自然環境好大鑊嘅咧。我今日真係學咗好多嘢嘅。我咧認識咗你哋之後咧，發現你哋真係全部都好可愛啊！我決定咗啦，我依家即刻翻去幫老師手，盡力保護你哋嘅居住環境。好啊！我遲啲就翻嚟探你哋啊！好啦，拜拜。拜拜！哇！我好似發一場夢咁啊！原來人類真係可以同唔同嘅生物做朋友嘅喎。我哋要學識互相尊重，一齊享用呢個咁美麗嘅地方。啊，啱啊！你哋頭先話要執翻啲垃圾啊嘛？係啊！哎呀，快啲執翻我掉咗嗰啲垃圾先。我決定咗啦，我要成為香港受威脅物種嘅守護者。咦，執埋呢個。小生，小生啊！校長，小生，啊，你喺度偷懶係咪咧？頭先有少少咧。哦，執晒所有垃圾啦依家。咁乖，做咩突然間轉咗性啊？因為我認識咗一啲新朋友，佢哋教識咗我好多嘢啊！邊個咁犀利啊？就係呢個地球上唔同種類嘅生物啊！哦，係啊，它兩瓜有千個它，各人有百家，你明白嗎？它還有它，隨它風吹雨打，飛飛它尾巴。多有生命，有自由角色，若破壞藝再誕生。多有生命，我願意愛惜，為世界繼續要給力。頭先咧，我哋未認識咗兩隻好可愛嘅生物嘅，不如我哋邀請佢哋再一次出嚟啦，俾啲掌聲！花還有千個它，動物有百家，你要探索嗎？它還有它，誰怕風吹雨打，飛飛它尾巴。多個生命各自有角色，讓破壞藝再誕生。多有生命我願意愛惜，為世界繼續要給力。別擔心，沒貢獻就半間斷裂，接着要最快做事。真心別後面，為理想就要，而態度亦有時鼓勵互勉，為自己共創建，共創相對面，支持如花萬千，恨不得把千年年年都兩面，接近越發現實在別有洞天。多謝，多謝。大家好有愛心，你聽晒成個生物多樣性故仔喎，俾啲掌聲自己先。好啦，我哋今日咧認識咗好多香港唔同種類嘅本地物種啦。我哋知道其實佢哋都係有屋企、有朋友、有家人，所以我哋一定要好好互相尊重，保護佢哋。有陣時可能係我哋一啲小小行為，例如係亂拋垃圾咁啊，咁其實已經破壞咗佢哋嘅居住環境㗎啦。所以記住，守護地球嘅三大守則就係每個人都可以為環保出一分力。冇錯，第二咧就係唔好打攪啲生物喎，如果唔係可能會嚇親佢哋㗎。第三就係唔好立亂將啲生物帶翻屋企，我哋咧可以用眼睛嚟觀察就得㗎啦。學識同動植物做朋友，咁先至係真正咁愛護呢個咁美麗嘅大自然環境。我相信你哋都做得到嘅，係唔係？場地俾我哋做演出，唔該晒。唔該晒，真係好多謝咧環保同自然嗰啲參加贊助同埋支持我哋今次呢一個演出嘅喎。亦都要多謝專業嘅環保機構 WWF 協助我哋完成今次嘅演出。我哋嚟自遊劇場，希望下次演出再見到大家。時間交翻俾負責老師啦，唔該晒，拜拜。再一次俾